今集同大家咧分享一樣幾得意嘅趣事，就係話咧，我作為一個職業嘅風水師傅啦，咁我就成日要揸住個羅庚去揾食嘅。咁我做啲咩事就係幾個月前咧，其實我就換咗一隻呢啲咁嘅叫智能手錶，無論蘋果又好啦、三星又好啦，其實咩牌子都好啦，總之係呢啲所謂嘅智能手錶咧，其實佢會影響對於我哋嘅風水咧影響好大。其實影響乜嘢咧？就係話原來我哋有時咧揸住個羅庚嘅話咧，我以前就戴卡西歐嘅，佢係冇磁力冇磁場，但係原來呢啲好犀利喎。而家咧揸住個羅庚咧去度嘅時候咧，原來咧佢係會足影響咗我哋嗰個磁針咧，大概有2到3度嘅嗰個差距。因為點解會知好奇怪？我換咗錶冇幾耐之後呢，我曾經試過就幫個客去立一塊墓碑啦。咁立呢個墓碑之前呢，其實大概嗰個框個廊嘅度數呢，我已經係知道啦。即係個碑基本上一拍落去嘅話呢，唔需要點擰呢，就可以安落去呢，即係幾靚嘅，幾整齊。但係上次就話呢，個碑一拍咗落去之後，我攞個羅庚一度嘅時候，咦？點解嗰個角度差咁遠嘅，差成2、3度。嗱，你以為2、3度好少，但係如果對於個墓碑嚟講咧，2、3度其實好犀利噶啦。佢本來咧可能對齊咗個框之後咧，叫擰個碑嘅時候咧，會突出咗個框，就變得唔好睇，好醜怪。我覺得自己會唔會有啲咁大嘅差誤咧？咁樣啊，度咗落去之後咧，點解差咁遠嘅咧？咁樣跟住嚟發覺咧，自己戴住呢隻嘅錶。我諗下會唔會有影響咧？當時就即刻除咗個錶，袋翻喺個籮柚度啦。咁跟住咧，再攞個羅庚度嘅時候咧，就正翻啦，即係又正翻嗰個情況啦。咁所以呢樣嘢我發覺哇，其實唔掂喎。原來我哋作為我哋呢一行嘅風水師咧，其實如果一日我真係要攞個羅庚出嚟去度任何嘢嘅話咧，呢隻錶係必須要除低嘅。咁所以咧，而家我都覺得好煩，買翻嚟冇幾耐又冇理由唔用噶。咁所以我想同大家咧就話提大家就話，如果下次你有機會揾其他風水師傅去睇風水，屋企又好，或者去睇一啲陰宅嘅風水。如果你見嗰個師傅戴緊一個智能手錶，佢拿住個羅庚去度緊嘅嘢嘅話咧，你最好咧埋去睇嗰個師傅話你最好除咗個錶，如果唔係咧，啲嘢係會唔準嘅。